嗱，而家呢個仔就要我嚟即刻影呢個世界盃啲嘢，所以我影咗俾世界盃啲嘢大家睇先啦。有冇興趣啊？你睇下有啲男裝嘅 England shirt 啊，3.99磅就幾平。Aero 朱古力出咗開心果味啊，棉花糖嘅醬啊，哇！真係未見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嚟到超市 Lidl。睇下有啲咩特價貨同埋限時產品。如果你哋未訂閱，請你哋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支持一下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嚟到呢度睇下，首先睇下有啲咩蔬果特價。咦，藍莓有特價喎，睇下一盒400克，2.49磅。薯仔1.49磅一包。蘋果都好平喎，蘋果59p 啫喎，呢個係細個嘅。仲有生菜，咦？仲有佢話有 large mushroom， 不過冇喎，而家好似冇蘑菇喎。生菜呢？生菜69p 一個，牛油果都有平啊，69p 一個牛油果。士多啤梨都有平啊，400克呢個1.99磅。呢啲大盒啲嘅600克3.49磅一盒。而家我哋快啲嚟睇下 Middle Aisle 有啲乜嘢。有呢部迷你食物切碎機，好容易就整到蒜蓉同埋薑蓉，或者可以打碎啲肉，有好多種用途，只係要9.99磅。嗱，而家呢個仔就要我嚟即刻影呢個世界盃啲嘢，所以我影咗俾世界盃啲嘢大家睇先啦。呢個3.99磅呢啲係，咦，好似係橡皮波咁嘅膠波咁。哦，呢個就係正式嘅波啦。size 5嘅9.99磅世界盃嘅波，唔係好多個啫，睇下呢個係咪官方嘅波嚟㗎？有呢啲帽喎，睇下英格蘭嘅7.99磅啊，擺波鞋嗰啲袋啊，7.99磅。仲有呢啲，睇下小朋友嘅一套嘅世界盃嘅衣服啊。4.99磅，仲有襪喎，唔係襪啊，2.99磅啊，2對。你睇下呢一個，唔單止可以冷凍嘅雪櫃仔，即係你帶去出邊嚟裝住啲飲品啊 ，keep 住凍嗰啲啦。但係呢個仲係可以保暖喎，冷暖都可以得，即係一個呢個儲存盒易用啊，可以冷凍咧，亦都可以保暖。59.99磅，而且都幾大部喎，容量有24個 litre。你睇呢個幾大個 England 個標誌，呢個係袋啦，嗰啲索嗰啲袋 ，gym bag 可以索起嗰啲袋。一個呢3.99磅，呢啲係足球人物嘅公仔啊，係咪啊？足球員嘅公仔啊，你中意邊個啊？呢度仲有英格蘭隊長 Harry Kane 嘅公仔添。有冇興趣啊？你睇下有啲男裝嘅 England shirt 啊，3.99磅就幾平。睇下你哋有冇睇我之前嗰條片介紹啊？上網買嘅 Russell Hobbs 冷暖風扇啊，呢度都有風扇仔賣喎，幾多錢啊？睇下呢個都係好似 Dyson 嗰啲款，不過呢個呢就係淨係出凍風嘅，佢冇寫幾多錢嘅呢度。呢度仲有啲大嘅風扇，好似頭先影嗰把係矮啲嘅，呢一隻係大啲，寫住 large 大嘅無葉風扇，59.99磅，好似 Dyson 嗰啲款啊。不過呢個淨係出凍風嘅，咁我最近買嗰個呢就係出冷暖風嘅。微波爐都有啊，69.99磅。仲有呢隻 Tefal 嘅電動手持式攪拌棒，19.99磅。呢個燒機幾好喎，佢話係 extendable 嘅，可以拉開呢兩個扶手咁樣晾住喺個星盤上邊咯，咁又幾方便喎。4.99磅。有上面呢啲呢 toaster 15.99磅。呢個係10-in-1 multi cooker， 有平喎，本來69.99磅，而家49.99磅，可以煲飯喎，白飯、brown rice、slow cook、炒又得，保暖啦、焗啦、蒸啦，用嚟喺嗰度直接煮嚟煎咧又得，唔知好唔好用啊呢個。
咦，有個水壺喎，依部有人開咗啊！睇下玻璃嘅水壺，即係煲水嘅水壺啊，24磅99。睇下呢個幾大個玻璃樽，好大啊！睇下好深喎，6磅99，係咁樣啊，咁樣啊。你可以 join 啲 drink 落去啊 ，join 啲水啊，但好似佢咁啊，擺啲青檸片，然之後喺下邊就開出嚟。呢個係入邊用不鏽鋼做嘅罐頭冷凍器，可以放罐汽水落去保持冷凍。我就未用過啦。3磅99一個，有黃色或者黑色。又有小朋友嘅 clocks 啊，2磅99一對。好多俾小朋友用嘅浮板啊，哇，仲好靚添啊，好多公仔啊，睇下3磅99啫喎，而家就嚟夏天啦，游水啊，去沙灘游水，去泳池游水，睇下買個浮板俾小朋友用啊，俾小朋友坐嘅卡 seat、booster seat 都有啊，9磅99就有一個啦。哇！呢度好多公仔啊，睇下仲有平啊，2磅99咋？呢個咩嚟㗎？你呢個就係8磅49，睇下。哇，好得意喎！邊隻得意啊？呢度亦都有一啲床上嘅用品啊。咦？仲有呢個呢？佢話係哇，好重啊！呢盒嘢，佢話 Cooling Gel Pillow Pad， 即係呢一塊嘢係擺喺枕頭袋入邊嘅，可以擺去，咁咧你瞓覺嘅時候就會覺得好涼爽啦。12磅99，呢度有啲床單啦，7磅99。睇下呢啲 cushion 幾靚，4磅99一個，好靚啊！士多啤梨花紋。呢度有啲水上用品呢，我喺上一條呢度片呢已經拍過啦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呢啲係嗰啲浮床啊、水泡咁啊，好靚啊，整到睇下士多啤梨 cupcake 9磅99嘅。跟住今日見到呢一個喎，睇下呢啲又係吹氣嘅，即係你擺喺邊度都得啦，你可以帶去 camping， 跟住然之後就泵咗氣佢，就變成一張好舒服嘅梳化啦。呢個係14磅99，又有綠色同埋藍色。呢度仲有成 set 嗰啲浮潛嘅用具，14磅99。就有呢啲鞋啊，去沙灘玩啊需要嘅。細路仔嘅3磅99，係呢個上次條片都影過，真係好靚，我覺得呢啲浮床水泡，睇下成個呢個係哇，連埋個波添啊，即係好似牛油果個核啊！呢個呢，呢個需唔需要買啊？睇下呢個係 hand grip 喎，隻手鬥力啊，好平啊！呢啲睇下3磅99啫，同埋呢啲用嚟拉筋做嘅，睇下呢度係咁樣啊，咁樣拉筋啊，3磅99。呢啲就係今期 limited offer 限時供應嘅嘢，睇下呢個名字嘅士多啤梨味嘅餅仔，1磅35。仲有呢啲點餃子嘅醬啦，1磅99。好似佢之前嗰幾期嘅限時供應賣唔晒嘅，就擺晒喺度咁喎。好似呢啲係亞洲節嗰陣時噶嘛。即係佢未賣晒呢，就擺喺呢度咯。1磅99 miso soup， 仲有呢啲抹茶粉啦，3磅49。仲有呢啲呢係上期嘅意大利節，仲有呢啲蘑菇乾啊，1磅79。佢話 BBQ marshmallow 1磅89。仲有呢度有啲丹麥做嘅蜜棗喎，你睇個包裝幾得意，佢話係酸可樂味喎。咁睇下佢啲成分，佢話係蜜棗啊，但係嗰陣味係有啲似可樂，酸酸地嘅可樂味啊。咁真係好得意喎，1磅79。仲有呢度呢，有啲自家品牌嘅蘆薈汁啊，99p 一支喎。我第一次見啊，呢度自家品牌出嘅。仲有呢啲係比利時嘅啤酒啊，14磅99。仲有呢啲嚟自巴西嘅茶包喎，一盒裏邊有25包，1磅75。
今期限時供應都有好多啤酒，唔知係咪想應節世界盃，所以特別多啤酒喺度賣呢。8磅99一 pack 有12支呢啲新力啤，14磅99有18支啊！你睇下呢個連 Walker 薯片都應節啊！睇下 Salt and Vinegar 味嘅1磅35嘅 Walker 薯片 ，Ready Salted 係用 David Beckham 做樣嘅。Aero 朱古力出咗開心果味啊，1磅45。睇下呢啲棉花糖嘅醬啊，哇！真係未見過喎，1磅95。而家世界盃喺美洲舉行呢，所以呢度呢都有啲美國嘅產品食品喎，好似呢啲100% 係豬肉嘅熱狗腸3磅49，仲有花生。如果用呢度 Plus App 1磅99就要咁大 pack 花生啦。仲有呢啲呢都係美式嘅嘢 ，Fried Onion 啊，炸洋葱3磅99。呢啲花生餅乾1磅39。仲有呢一個嘅 BBQ 醬，咦有唔同味嘅喎，呢個係 BBQ， 呢個係 Honey BBQ。2磅95，仲有呢啲呢，就係辣醬啦，佢話係可以整雞翼嘅美式芥辣，好大支啊，先至係1磅39就，如果用埋個 Lidl Plus App。花生巴，焦糖花生巴1磅49。仲有呢啲 brownie 曲奇餅啦，1磅29，一大罌嘅糖，哇，4磅79啊，咁大盒。呢邊有好多薯條喎，都係美式㗎，睇下1磅29。仲有 pecan nuts 3磅49，呢啲呢都係糖嚟嘅。仲有呢啲 Frappuccino Double Chocolate Flavour， 哇，好似好正咁喎。朱古力 Flapper 先就1磅49啫，有10包添喎。而呢啲呢就係白朱古力。呢邊就有啲奶昔1磅99，士多啤梨奶昔。今期仲有好多美式雪糕。睇下呢啲雪糕一粒粒嘅 Popcorn Style Ice Cream Bites， 2磅99，佢話一盒有20粒嘅。呢度仲有好多美式嘅 corn dog 啦，迷你熱狗有3磅99就有啦。呢啲美式嘅零食盒啊，睇下裏邊有幾多炸嘢 ，cheese nugget 啊，洋葱圈啊，芝士條。2磅99就有啦，睇波嘅時候食係最啱嘅。呢度有杜拜朱古力榛子雪糕喎，2磅99啫喎，有500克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多謝收睇，請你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